應急咯。又喺機場落咗先出去屙屎，而家唔知點翻嚟。我清你啊！哎呀，我屙得屎啫嘛，搞咗咁耐，搞咗半個鐘。但係好似唔得啊！我見住個機場咧個屎坑咧同我揮手啊！我唔得啦，要衝落去啦！呢單嘢都柒柒地11年新開始，翻大陸唔見咗唔安正路，紅運當頭，紅運當頭。啱啱過海關嘅時候，目測應該有3到4個人左右，所以可以睇得出其實真係冇咩人會過嚟住。即係本來諗住係同老婆一齊去玩噶嘛，由佢去日本之前可以去滑一滑雪。誒？邊位啊？邊位啊？點解你喺度嘅？我多冷終於嚟咗啦！點解啊？你明明唔見咗回鄉證㗎，你咪重新申請咯，唔見咗有咩咁大不了啫？我聰明人嚟㗎嘛，我說我聰明嘛。試個試啊嘛。梗係啦，個試就要嚟㗎啦，我聰明嘛，萬萬不能，我就無所不能。你放一陣啊？全係啊！一次性通行平過身份啊！呢個身份好耐冇唔見過。你唔好震住先。一次性通行。哇！真係抵，仲要影埋相，影相仲要免費添喎。幾靚？控制啊！心諗快啲啦，不過算係咁多免費。以前喺深圳好似要俾成幾十蚊影個相㗎。係啊，100幾蚊。出發。你電話咧？咦係喎！攞住條帶唔記得啦，點知有條帶都唔記得添。唔係要條帶，有個腦啊！差唔多6點，我估計我哋應該會滑2個鐘左右。2個鐘咁多，我都冇件衫。着埋鞋差唔多走亂。滑2次差唔多啦。有一支箭咁樣，冇得買飛啊！搞笑，3小時咯。2位3小時。2位3小時是嗎？嗯。我們今天是358一張哈。嗯。麻煩出示2個證件。好彩有帶啫，即係同平時用廠差唔多。好的。而家咁好服務嘅咩？又幫我攞鞋，又幫我攞衫。我嘅咧？你自己去拎咯。啊，做咩啊？做咩唔享受 VIP 嘅服務啊？點解我冇嘅？因為你個樣唔似 VIP。
入55啊，全世界都知啊！哇，落埋雪添啊，咁浪漫。110米，25米闊。我就諗呢次可能畫1個鐘左右，應該就畫得差唔多。呢條路都有少少短啦，不過我都估到㗎啦。你話晒我啱啱先去完個獅子，嗱，仲有第2段嘅喎。第2段咧，稍稍斜少少。我諗呢度有10度啦，啱啱嗰度可能8度啦。最後1年開辦之前，呢度雪質咧似白砂糖啊，唔知係咪因為室內嘅溫濕唔夠高咧，唔夠低嘅所以我覺得呢度啲雪好似濕濕地嘅，得唔得啊？濕濕地咁樣。濕啊！係咯，不過冇所謂，對滑行冇乜影響，都係咁滑嘅啫，室內滑。就畫一次咯，我哋。Go。差天共地，只可以講差天共地。你是但俾塊板我，是但你個 binding我，但係對鞋一定要揀錢。所以可以理解咧，點解有啲人入唔到坑咧？裝備真係幾緊要。咁跑法 feel 練，同埋副板咧都幾硬啊，好難屈到板頭板嘅。我覺得個板應該軟啲，不過咧，我覺得佢咁硬係有理由嘅。襟玩啲，玩個10條。好，第2轉。望左邊，空翻嘅時候望左邊，唔好一路望去地下嗰度。試先啦。有好多時我已經左轉咗㗎咯喎，因為你望落山腳咧，望落山腳，你個膊頭成日對住個山腳咁樣行，有個眼又望住嗰個行，但你係行緊左邊㗎嘛，你應該睇翻去左邊，你個膊頭去翻左邊，大 pose 啊嘛！你千祈唔好教我啊！我唔聽你講嘢㗎，你講嘢係錯㗎。教練講嘅嘢係永遠都係啱嘅。咁教練同我講嘅嘢一樣嘅唔錯。都唔聽，就算講嘅嘢一模一樣都唔聽，要教練 call 咁樣。有進步，但係我哋都差唔多畫完啦，總共畫咗5轉左右。哇！幾有 feel 啊！所以鞋真係好重要。咁你隻鞋好似即
嚟喐去都喐唔到，喐明明喐咗噶啦，我點知原來要再喐大啲，成隻腳要抓住個地下，咁樣抓住嚟喐，因為隻腳係咁樣滑。有咪咯。煮你2分鐘。嚟啊！仲唔係你？要煮8分鐘啊！隻牛咧唔好食，我腸都麻麻地 ，ingredients 咧麻麻地，唔夠新鮮喎。但係重點評4.2分，你俾幾多分3.5。我嚴厲少少啦，我俾3分。裝修唔錯嘅，嘢飲幾好飲嘅，呢個先飲為敬啊！嘢飲唔錯，問題係嘢食比較難食。一拉都冇食肉。哇！咁冷清都係少見。新蘇豪酒吧街冇酒吧嘅街。係咪想食嘢啊？佢望住你啊！你食嘢嗰時候，俾一粒佢啦。幾硬 ？No，唔好嗲啊！哇！呢都算係啊嘛。頭先嗰啲幾隻啫。抹咗啲調味料俾佢食。邊啊？哎呀！食飽飽，係時候瞓覺啦。呀！早知擺個行李喺個酒店度啦。嚇！佢又話開嘅。OK，我哋又食門釘，乜嘢都冇做。我都唔 update 嘅。又寫10點，唔緊要，等陣再嚟啦。飲杯咖啡先，朝早嘅酒店咖啡太難飲，太難飲。你可唔可以講下你嗌咗咩咧？有檸檬加咖啡。香水毒藥。我飲咗我知啲嘢。檸茶嚟嘅。係咩？鴨屎香檸檬茶。好濃郁啲嘅檸檬茶嘛。係喎。幾濃郁嚇，杯特調。有嗰種玫瑰酒味，但係飲嘅時候就係 Americano 啊！哎呀，唔錯，係嘛？陽光明媚。1樓、2樓。頭啖湯。好有好湯才正嚇？又冇啊？又冇，乜都冇。廣州乜都有。唉，重返舊地。我哋走啦。係啊。我哋決定去行街。
走啦，呢度太破，唔啱我哋。哇，個教練惡到啊嘛！動動腦子。你動動腦子，為什麼要彎腰啊？啊，都係冇乜人㗎。即係珠海由過關開始，由過關開始到滑雪，到條街，到個商場都係冇乜人，都好冷清㗎。喺珠海留咗1日半之後，都係發現一件事，還是香港最好。I love Hong Kong, be like Hong Kong, it's a better day。好啦，拜拜。